而家樓市咁低迷 ，Concord Metro Town 咧終於出手啦，太多優惠。而家咧有一房22,000蚊 Move-in Allowance， 兩房咧就有38,000蚊嘅 Move-in Allowance。停車位同埋多功能儲藏室嘅減免落成之後啊，仲會退翻3年嘅物業管理費添啊，加埋真係差唔多10萬蚊㗎。今日嘅地盤示範單位，我就跟大家親身體驗下 Concord 獨有嘅密封式露台嘅 Selling Point。事不宜遲，即刻上去睇下先。好興奮啊！你睇下我上到嚟呢度咧，終於咧佢哋嗰個示範單位咧睇到真正嘅樓盤嗰個咧係而家開箱啦！呢度係800幾尺嘅兩房單位，佢又放咗一個3角形嘅餐台，呢度可以放6個人嘅餐台啦，綽綽有餘。我哋睇下前面嘅櫥櫃先。佢哋做咗呢啲坑紋㗎，睇落好 modern 啊！呢個色係 match 翻佢嘅 counter top 係全雲石嘅 counter top 啦，有呢啲咁嘅星盤啦，後邊咧都係一啲雲石嘅一幅牆嚟㗎啊！佢哋用 gas stove 㗎，咁又可以愛嚟煲下湯啊咁樣。隔離呢度咧，佢哋都係用緊一啲非常之高檔嘅設備㗎啦，Panasonic 啊咁啦，雪櫃嘅容量都好大嘅。哇！真係雖然 Metro Town 喺對面啫，但係屋企個大雪櫃咁大就唔需要成日出去買嘢啦。嗱，呢個單位咧室內面積咧808尺，但係咧佢放嗰個大 sofa 喺度，對面咧仲有一個大電視。其實晚晚就係非常之享受咁翻屋企㗎啦。嗱 ，Concord Metro Town 嘅賣點咧就係佢有一個密封式嘅陽光房，一個露台。嗱，佢個賣點咧就係呢個 sliding door 啦。暫時咧係冇一個發展商咧可以做到啊！嗱，咁樣陽台就開咗啦，閂翻又得咗。呢個陽台咧，佢有400幾尺㗎。咁其實咧就係佢個 concept 咧，就係將裡面個空間帶到嚟室外。你睇下佢完全係擺晒 sofa 啊、餐台喺度㗎。無論喺度開 party 啊，或者係喺度聚會啊，其實都可以喺度嘆世界嘅。出邊嘅景色咧一覽無遺啦。好多人問我，哇，出到嚟陽台嘆世界，會唔會話好凍啊？唔會啊，你睇下，佢有個暖氣㗎。嗱，呢個就係佢嘅 second bedroom， 可以放一個 queen size bed。露台咧喺出邊咧仲係 wrap around 㗎，你可以出到去露台嗰度咧，大家睇下嗰啲景色咧幾開心。哇！我哋入到嚟呢個 master bedroom 咧，除咗放嗰個 king size bed 之外咧，仲可以咧放到兩邊有 night stand 㗎喎。露台咧完全可以 wrap around， 你可以睇到出邊嘅景色嘅。哇！呢個 walk-in closet 好大啊，分開 he 同 she 嘅。咁然之後咧入到嚟咧就有個主人間係洗手間咧係 double sink 嘅。哇！裝晒啲 closet 俾你噶咯喎，裡面咧又可以拉出嚟嘅層架啦，非常之 detail。呢度咧有晒啲裝洗頭水嘅架咧，真係好細心啊！我哋而家咧睇咧呢個咧個540尺嘅一房單位 ，first home buyer 你要留意啦嚇！一入到嚟咧就有個closet， 咁我哋咧個廚房啦，咁啊睇到佢嗰個 size 咧都非常之好嘅，櫥櫃咧都已經 build in 晒俾你啦，轉盤啦，你可以收納更多嘢啦。佢哋煤氣爐咧用緊 Miele 嘅爐具㗎，都係佢哋做晒啲 detail 嘅櫃桶咧，可以收納你嗰啲煲啊各樣嘢啦。雖然係540尺啫喎，但係咧你唔會覺得佢細㗎。佢可以放一個 sofa 喺度啦，夜晚咧就喺度睇電視啦。咦，入嚟浴室呢度咧，你都會見到佢做咗呢啲咁嘅 rack 喺度喎。嗱，呢個雖然一房，但係咧佢個主人房咧一啲都唔細嘅。咁佢而家呢度咧放一個 queen size bed 啦，同埋兩邊都可以放床頭櫃嘅，仲有一個步入式嘅衣櫃。房咧都有一個非常之正嘅200幾尺嘅露台，可以喺書房行出去嘅。咁你都可以擺你嘅 furniture 啦，密封式嘅設計啦。如果你想開佢嗰個陽台咧，嗱，咁好容易咁樣剔一剔就得啦。咁我開咗，然之後托翻上去就搞掂啦。咁即係話將個200幾尺嘅空間咧係 extend 到戶外咯。你係可以喺度擺埋 sofa 啊，喺度食嘢啊，開 party 啊，做瑜伽啊，做書房啊，其實都得嘅。頭先上咗 Concord Metro Town 嘅地盤嗰度咧，睇咗實樓啦。咁我哋咧嗰啲 amenities 仲未起㗎嘛，
但係我哋可以喺呢個沙盤嗰度睇下佢嘅 amenities 啦，有一個細細地溫室啦，仲有一個長長嘅跑道啦。咁佢哋分3棟大廈嘅，分中層嘅 Grand Tower、West Tower 同埋 East Tower。呢個跑道咧係圍繞住呢3棟大廈咧喺度跑嘅。夜晚咧食完飯咧就可以喺度跑步啦。咁裡面咧當然有健身室啦、conference room 啦，仲有好多嘅 amenities room。呢個單位係非常之有興趣嘅，你 contact Isabella Lui， 我就可以同你哋親身體驗下 Concord Metro Town 呢個咁正嘅樓盤啦。如果大家喜歡我嘅頻道，請你大家 subscribe 同埋 share， 就可以知道多啲地產嘅資訊㗎啦。